咧要繼續玩99夜，咁我咧撳咗。好，咁我哋今日咧就係會同兩個人玩嘅，係兩個，係啦，一個係呢個啦，一個係呢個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開始玩啦。咁我睇下佢哋係咪得啦。係啊，3個人啦。但係我哋應該今日係會有機會拎到紅寶箱咯，我覺得又好似上次咁樣去打邪教徒。咁我睇下可唔可以打到第2級咯，今次。咁我咧就開始啦。咁我哋咧就唔係視像玩嘅，咁所以咧就淨係得我自己把聲啦。咁就呢段時間我唔會講咁多嘢嘅，係啊。啱啱兩個都係勁人，唔係，我有一個其實就係我嗰次講到嗰個係表妹啦，上次講到嗰個第一條片嗰個話靠隊友嗰個係啦，就係佢啦。咁佢咧係117日啦，都係靠隊友啦，係。但係有一個另外一個咧就真係靠實力去到100日嘅，係真係勁。過嚟啦！好啦，咁而家有視像。有冇拍片啊？有啊。不過咧，我哋今日咧就係會OK， 第3級嘅 BB。俾我啊。OK， 俾我救 BB。OK。不過其實咁多個入邊得我一個係外星人咯。係。但我都係嘅之前。唔係，但係你係第1級啊嘛，我第3級噶啦。我練到3級嘅啦，私底下。Kaden 咧 Kaden，佢就係機械人啦。咁佢練到幾多級？第3級。佢係咁多個入邊最強嘅。哦，Kaden 原來係第2級。乜嘢第2級啊？Kaden 你係乜嘢第2級啊？耶！我抽到呢個寶箱啊！我呢個其實呢個黃寶箱都唔係太勁啫。我放低啲嘢。明白起角，我就知道喺邊啦。我一陣間就會去開嗰個寶箱，係黃寶箱嚟嘅，金寶箱啦可以話。咁就係先啊，斧頭嗰個啦，我試下去開先。不過其實嗰個寶箱好少機㗎，開到堅硬斧頭。不過你好啦，我唔理啦，行起程。應該係除。其實唔算恐怖咯。但係嗰個喺度。我平時都好驚㗎，聽到呢啲聲，我就識打交咗。但係開埋寶箱。但係其實呢個暴龍鏡強，但係嗰個都幾好啊。我係呢個。
好好啊，其實呢個都，不過我唔係太需要咯，就係、其實我而家需要嘅係堅硬斧頭找到大樹啊嘛。我都係。我而家都係需要堅硬斧頭。不過我都有啲肚餓，就食嘢先。我唔想食湯湯。食好。我湯湯仲快。咁如果你話點解佢會無啦啦有湯嘅話，就係、因為佢嗰個角色係賭客啊。係啊。但係其實係可以起安全屋咁樣去到100，但係我覺得咁樣好冇意義咯，所以我就會自己靠實力咁樣去100人。不過其實好難咯，其實都係對我嚟講難，對你哋嚟講應該好容易啫。Easy。好，兔仔腳嚟咯。所以翻屋企呢個俾你。哦，呢個你用咩？你有啊，我有呢個。OK，等我陣先，我換咗個兔仔腳先，換好再啲 OK。換下呢一個 OK，兩個之後得。啱啱 Kathy 諗住俾你嘅。我睇下有冇啲勁嘅寶箱，但係其實全部都係普通嘅寶箱，所以其實都唔係太有嘢做開咯。全部都係普通寶箱，不過都好過冇啊。我唔知呢個開到啲咩出嚟呢？希望唔好係我開咗呢個。啱啱就係開咗。我有呢個。呢個矛嚟嘅，係。呢個一般都係有勁嘅寶箱，我想去睇下。好啊。嗰個其實唔叫槍咯，矛嚟嘅，唔係長槍。冇用。我啱啱突然就話打喎，但係我就到咗勁。就有啲時候我唔會。冇啊。我袋啊。我自己開緊寶箱。咩寶箱啊？普通嘅。其實我都肚餓啊。但係我係紅色咯，咁你咧？我係普通咁樣，冇用。俾錢都得。咁。有4個嘢食嘅，而家袋咗。好好。有房一定要入㗎，無論係新手定係勁嗰啲都要入嘅。因為間房入邊會好多資源咁咯。出現咯。搞掂。好。救下一個係咪啊？我而家去救啊。係啊。不過其實點解你哋唔揾一個去救？你哋唔係有槍嘅咩？咁耐都冇。我冇啊。咁耐都冇嘅咩？我係攞寶箱嚟㗎。我自己覺得渣啫，冇叫你唔拎啊。追緊你啊！係啊。
其實都好容易打嘅。呢個第二個小朋友。咩？我救你啊！去錯地方喎。聽日我救你啊！我唔應該行咁多步啊，就咁死咗。我有繃帶可以救你。OK，不過你都搞掂咗呢班狼先啦，因為都你救我肯定會俾人咬咯。都話搞掂咗班狼先啦。我救埋佢先，救。我開部箱。哇！你哋望下咩啊？呢個其實係有用。但係好勁。係啊係啊係啊！你係邊個寶箱可以啊？但我係升級咗先。喂！喺嗰個公園度。哦，我知道係咩寶箱啦，普通寶箱嚟嘅。但係點解我會開到嘅？因為你嗰個係賭客咯，所以會升級或者降級咯。降級真係冇。即係話冇人。哦，你喺呢度啊 ？Hello。你開咗啲咩啊？開咗呢度咯。嗰個藍圖啊？我拎俾你哋，你哋着啊！我已經着咗啦，我有啦。你着呢個啊？你着呢個件衫啊？喂！但係要講清楚，你啱啱都係咁嘅喎。我有揾到一個衣服啊！我都着咗咯，哇！繃帶好。OK。我都着咗呢個衣服。弊啦！弊咩弊啫？真係咩啊？我一開始就有啦，好容易有啫嘛。哦。我一開始就有啦。又有一個蝙蝠啦，我望到。啊死啦！我就嚟餓死啦。屋企就係得兩嚿白色。兩嚿都好過冇啦。食住先。食咗一嚿啊！你哋。我喺出邊食。我 best friend。我出去。喺度嘅點解？都係菜園咯。係咯，但係你要開咗第5級火先噶嘛，首先開咗第5級火先啦。如果唔係我救唔到啊。要第5級火啦都話。
嗱，我拍緊片㗎，你哋咁樣攞個聲出嚟嘅話咧，我哋而家要揾煤炭。不知。我睇下，我而家睇下夠唔夠鐘先啦。不過你哋都要盡量開火咯。maybe。當我哋睇天空就知道啦。但我一般唔會睇天空啊。點解嘅？睇天空行路，我點樣睇路啊？哇！唔得！全呢個人夠呢個防禦藍圖。我起咗防禦。真係救唔到，要開火啊！揾緊啦，你等一陣啦。呢度。今日好容易啫。我點換咗兔子出嚟？全部人企喺呢度就得啦。唔驚啊！全部去晒我嗰度啦，我自己打。哇！我哋幫你打，你仲話唔得啊？拍緊片㗎，拍緊片㗎。我同你講拍緊片㗎，你唔好咁啊！我知啊。我講緊 Cathy 啊。屋企有3個嘢食，俾你食啦。Happy，我好肚餓㗎，但係不俾你食啦。3個紅蘿蔔。俾出完食咗啊！你有咩證據證明我食啊？唔係俾食㗎，俾 Happy 啊。你點樣證明係我食咗先？
因為我都冇食過嗰個。有冇可能係你冇拎翻去咧？總之我冇食，你唔好亂講啊！拍緊片啊！我 send 上去隨時人人都係鬧我。我俾個狼皮俾你啊！嚇，但我都換咗喎。所以你要唔要狼皮？你要唔要狼皮？我要。OK，擺咗喺屋企。你等我陣先。但係佢永遠都揾我食。你等我陣先。我打呢度。Happy，仲有啊？唔係啊。哇，好得意啊！你唔幫佢講名嘅？佢打咩啊？係可唔可以俾我開個？唔得，唔得啊！我自己揾嘅，我自己開。你唔好又係咁啊！你要記得仲拍緊啊！我有冇得開個黃寶箱？冇黃寶箱啊！我陪你啊！咁你過嚟啊！你揾咗嘢食先啦，要足夠嘅嘢食完，唔係我會餓死嘅。你揾咗嘢食先啦，出去。心怡，你出去揾嘢食啊！一陣間我餓死。夜晚咯喎。一陣間我餓死啊！快啲。喂。OK，咁我照翻。我都有食食圖。你做乜食晒啊？OK。得出。哇！喂！玩嘅。哇！嚇死人咩？你死咗？係啊。你有冇崩大㗎？冇啊。你出去揾啦。唔得，我要打。你自己打咗。咁又得，俾我嗰個黃寶箱，你開完嗰個紅寶箱。但係我要救咗你先，你先開嗰個。如果唔係一陣間我出翻去嘅話，就會冇咗個寶箱。我喺邊啊？近。Kevin 要等啲喪屍打俾我，所以我要問佢哋。Kevin 唔喺度喎，開頭嘅。你望下，就係得我哋兩個，就係得我哋兩個。邊個嚟？
定係開咗部箱？未。我餓死啊！所以我就但係點解會少血？唔驚啦。得，總之唔好餓死就得。用呢個。呢個冇晒子彈啦。嚇！我有嘅。但點解我會喺呢度嘅我個袋？唔係應該喺呢度嘅咩？我平時嘅袋，我嘅斧頭同埋我嘅袋變咗喺呢邊。喂死！係冇血㗎。基尼在呢。喂！嚇！你做乜嘢？你喺度死嘅就好啦，加油！你點啊？係啊，夜晚大家唔緊要，但係又揾唔到賓達喎。佢仲喺度死。屋企仲有冇嘢食？算啦，我就係喺度先啦。同埋冇用。我可能會死啊！今次。咁你仲有冇嘢食啊？冇。你拎咁少嘅啫咩？3個，你食咗1個。咁即係話你等於淨係拎咗1個俾我。你拎咗2個俾我。你揀咁少嘅，你肚餓真係餓死啊！唔通我哋等一陣再嚟過玩？係啊。反正我要打呢度都好輕鬆，都係嘢食問題啫嘛。係喎，今次係到我開紅寶箱嘅，我已經俾你開咗啦。我個紅寶箱。咩啊？你講緊今次啊？係啊。咁我問下啲 fans 哥，大家有冇睇到今條片入邊佢有呢個紅寶箱未？係嗰陣我哋冇拍片㗎。冇啊。但係真係㗎咧，你係唔記得咗嗰日啊？嗰日之後我都俾咗你開紅寶箱啦。Oh my gosh！ 快啲啊！OK，死啦！你想唔想我換個角色啊？好啊。換咩啊？咁我哋咧就下一條片見啦，26日好，下一條片見啦，咁大家再見。